冇人噶喎，冇人噶。四野無人，張智霖喺度做咩咧？做緊咩咧？大家睇下啦，係燒緊嘢食噶。我哋就買咗一包腸落嚟燒啦，而家都燒緊嘅。佢就食緊啦，好唔好食咧？一齊有我同埋佢。Just two of us。有咩食啊？冇啊！我哋淨係得腸同埋棉花糖。我哋今次係嚟試下嘅，火透得非常之靚喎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哇！條腸都爆開晒啦！哇！正唔正先？日日夜夜獻種種關懷，親情無處不現，就像春風吹遍身心，去我滿懷倦。食完腸，人少少，不如談下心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呢個Summer Holiday 係咪玩得好開心咧？你會唔會跟住好努力讀書咧？唉，講呢啲會係嘛？入深水灣。你唔可以暴露我哋喺邊度㗎？點解啊應該麻煩到大家嚟揾我哋就唔好。？Do not find us, okay?